Hello， 大家好，歡迎返嚟 All About Feeling 嘅 channel。今日呢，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哋之前參加咗八達旅遊嘅惠州2天團啦。咁我哋係平日出發嘅，所以佢嘅團費就係298蚊一位啦。咁呢個價錢都係非常之抵噶啦。個 poster 呢就寫住話有呢個登船嘅宮廷御宴啊，跟住呢仲可以食到呢個芝士生蠔。咁而家就即刻睇下究竟係咪真係咁抵玩先。咁首先朝頭早嘅9點45分呢，我哋就去到羅湖嗰度集合啦。因為佢係去咗深圳灣口岸嗰邊先嘅，所以呢，我哋羅湖呢邊就會晏少少先集合啦。咁見到其實都幾好咯，因為晏啲就冇咁多團啦，咁過關都非常之順暢咯。嚟到呢度呢，都唔使同人逼咯。咁大家見到我哋出發呢一日呢，其實都係有少少雨嘅，不過呢，行程就唔使擔心，因為全部都係室內咯，所以都唔驚話要取消或者改行程咁樣樣咯。咁架車呢都係幾闊落嘅，坐得比較舒服。咁我哋車程呢大概就係1個鐘零3個字啦，咁就去到我哋嘅餐廳，佢個名呢就叫做登船。咁喺呢一度呢，我哋除咗食嘢之外呢，佢亦都會預留一啲時間俾我哋喺呢度周圍參觀下、影下相咁樣嘅。咁一行到入去呢，就見到呢度嘅裝修都真係幾靚咯，同埋見到佢花咗幾多心思去整咗唔同嘅打卡位，真係幫大家去影相咯。一路行上去我哋間房嘅時候呢，都見到有好多燈籠啊、燈飾咁樣啦。咁其實佢成個裝修就係模仿呢個唐朝嗰陣時嘅一啲裝修，好搞笑。呢度有張皇帝椅咁樣，又係可以坐上去影相咯。咁可能呢，去開一啲裝修靚嘅餐廳，佢嘅嘢食都係麻麻地啦，啲質素。但係想講呢，呢一間餐廳入邊嘅嘢食呢，都真係幾好食咯。嗰邊佢哋嘅口味都係比較啱我哋香港人食咯。成個午餐嘅評價都係幾唔錯嘅。哇！呢就我哋食嘢嘅地方。咁究竟有咩食呢？首先就有呢個金銀饅頭，呢個係炒花甲、炒菜心、有機花菜、鮮蝦魚香茄子、鹹蛋黃釀五花肉、東坡紅燒肉、惠城宜士蒸排骨、清蒸石斑魚、椒鹽海蝦、走地雞、石橄欖燉老雞湯。咁我哋呢一台有12個人，所以佢另外都會加餸俾我哋啦。咁除咗個走地雞係比較韌身之外，唔算話太滑呢，其他都係非常之好食噶咯。咁見到佢呢個餐紙上面都有寫住話呢一度係廣東首個唐朝文旅啊，玩1個禮拜都唔會厭啊，因為呢真係幾多嘢玩咯。我哋除咗食嘢之外呢，我哋差唔多食完嘅時候呢，佢又會安排咗一啲 dancer 入嚟去跳舞表演俾大家睇，感覺真係成個 VIP 嘅享受咯。各位客官接旨，如何遇到你？我們不辛苦，穿着唐朝服，跳着搞笑舞，歡迎各位客官來到東泉大堂午夜場。現在有請我們的2位舞蹈演員帶來2支舞蹈。跟住食完嘢之後呢，導遊呢仲預留咗個零鐘嘅時間俾我哋落去周圍影下相同埋睇下表演咁樣嘅，因為呢，佢下邊有個圓嘅舞台啦，不定時呢就會有 dancer 上去跳舞，然後表演俾大家睇咁樣樣咯。另外呢，佢呢度呢仲可以免費俾大家去試着唐服噶咯，大家只需要俾200蚊嘅按金就已經可以免費去換一套唐裝去喺入邊影相咯。咁如果想要化妝 set 頭嘅話呢，佢哋就額外收錢，都係30-40蚊左右，都唔算貴咯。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呢，都可以去試下咯。除咗睇表演之外呢，呢度仲有個小小嘅市集仔啦。咁入邊就有少少紀念品啊，或者有啲茶葉、有啲特產嗰啲，有興趣都可以去買下，去睇下咯。
然之後呢，佢中途呢整咗一個拋圈圈嘅小遊戲咁樣啦，免費可以俾你拋嘅，然後你拋中咗邊個玩具，你就可以直接拎走咯。咁我哋喺呢度玩完之後呢，1點半我哋就上翻車嗰度，直接翻返去酒店嗰度休息噶啦。咁呢度過去酒店呢，大概就係1個鐘嘅車程啦。咁今次呢，我哋就係入住呢間叫做海濱利花園酒店啊。咁一入到去大堂呢一度呢，見到都幾市正嘅，唔係話5星級嗰種大酒店啦，但係感覺都幾唔錯嘅。咁基本上之後成個晏晝去到夜晚嘅時間呢，都係預留俾我哋喺酒店入邊休息下，同埋周圍睇下嘢咁樣啦。咁首先呢，就會開箱一下我哋嘅房先啦。我哋今次呢，成個團所有嘅團友都係住喺5樓嗰度咯。咁每人都係雙床房嘅啦，因為佢哋話大床房就要加錢咁樣，所以大家都係揀咗雙床房嚟住咯。咁見到就有部大電視啦。然之後出邊仲有露台嘅，門口隔離呢就會有個晾衫嘅地方，少少衣架，有浴衣，亦都有風筒。另外就有提供咗2樽水啦，同埋有少少嘅茶包嘅。廁所嘅位置呢就係乾濕分離，有一個企缸，中間就係洗手盆、牙膏、牙刷嗰啲嘢都係提供埋噶啦。隔離就係馬桶啦。露台望出去呢，就會係一個山景啦，咁就見到隔離嘅一個景區嘅，轉頭呢，都會帶大家去嗰度參觀睇下嘅。咁酒店入邊都會有洗衣房，都係喺5樓嗰度嘅，有需要嘅話都可以攞啲衫去洗啦。不過我哋2日1夜呢，就應該冇乜衫洗，所以我哋就冇去洗咯。跟住再上埋去頂樓嘅位置呢，佢會有一間 coffee shop 嘅，咁入邊有啲嘢飲嗰啲，價錢都唔算話好貴咯。大家有興趣嘅話，都可以上去買下嘢飲飲下啦。咁嗰陣時我就買咗一杯士多啤梨奶咯，咁飲落都 OK 嘅，佢打得都幾 creamy 咯個奶。空中泳池咁淺水啊，好似。咁然之後呢，我哋就去酒店隔離嘅一個景區嗰度去睇下啦。咁呢一度呢，就係清水湖農莊，咁就係一個3A 級嘅景區嘅。咁佢有個牌就寫住話呢度可以體驗一啲農家樂啦，或者大自然嘅風景咁樣樣啦。咁一入到去呢，就見到左手邊就會有2間士多仔，就可以買下踩手信啊，或者一啲紀念品咁樣啦。另外仲會有一啲係賣一啲木製品嘅鋪頭啦。同埋呢，佢會有一間少少嘅唔知清吧定都係俾人食嘢嘅地方啦。喺門口都見到佢嘅裝修幾靚嘅，同埋呢，有人喺嗰度唱緊歌咯。可以落去㗎喎。咁然後見到佢有一個小小嘅湖啦，入邊有一個觀景台咁樣嘅位置，又係可以俾大家落去影相啦。咁沿住個湖呢，佢都會有一個小小嘅步道咁樣，又可以俾大家去行下、散下步咁樣咯。另外呢，佢都會有一條路係可以俾大家行上山嘅，不過我哋又真係太懶啦，所以呢就冇行上山咯，就咁喺附近兜咗個圈咁就算咯。咁去到6點鐘呢，我哋就喺酒店嘅餐廳位置嗰度食我哋嘅晚餐啦。咁今次嘅晚餐就係一個圍餐嚟嘅。咁有咩食呢？呢個呢就係蝦仁炒米粉、粟米排骨湯，都幾清甜嘅。呢個係肉片炒菜，仲有啲一般都會有嘅雞啦，仲有蒸魚、釀豆腐、牛肉丸同埋啲青菜嗰啲咯。咁呢一餐對比起晏晝嗰餐就梗係晏晝嗰餐好食啲啦，不過呢餐都 OK 嘅。咁食完我哋嘅晚餐之後呢，
咁就翻上去酒店房嗰度休息啦。咁見到呢，佢有嗰個機頂盒呢，入邊都有好多唔同嘅電影咯，大家有興趣都可以去睇下啦。咁佢有一啲呢就係免費嘅，有一啲呢就係俾9.9咁樣都已經可以睇咯。咁我哋呢就嗌咗啲美團珍珠奶茶，就一路飲一路睇戲咁樣咯。咁去到第二朝呢，我哋都係會喺翻酒店嘅餐廳入邊食我哋嘅早餐嘅。生雞蛋、菜，咩食晒？粟米，跟係炒米粉，跟係腸仔，燒賣同埋包，番薯，應該係粥，冇寫咩粥，呢個都係粥，仲有豆漿，生果。咁早餐嘅時間就係7點半去到9點半啦。咁原定呢，我哋係11點鐘先至 check out 嘅酒店去下一個景點嘅。不過團友們呢就話想早啲出發去行商場，所以呢，我哋就10點鐘就上車出發啦，就去咗呢個東莞嘅萬源廣場嗰度去行啦。最重要嘅呢，就係入邊有 Walmart 啦，咁有好多團友呢都會一落車呢就即刻去 Walmart 嗰度行下，睇下有啲咩嘢食啊，或者其他日用品嗰啲可以買下啦。兒童天地，其他玩具，49.9，哇！呢隻嘢好搞笑啊！呢隻嘢，好搞笑啊！呢隻嘢，都係9.9，有好多唔同拖鞋。呢一對幾靚，呢一對。係喎。咁除咗 Walmart 之外呢，呢度仲有其他嗰啲可能買下衫啊，買下電子產品啊，或者買下運動嘅嘢啊，仲有啲機鋪即係玩嘅地方啊，嗰啲夾公仔啊嗰啲都會有嘅。不過可能因為仲早咯，所以人流就唔算話好多。咁喺出邊嘅位置呢，都會見到有啲賣珍珠奶茶啊，或者其他小食嘅鋪頭嘅。呢度有鴨頸同埋可斯克，同埋有泡茶。咁去到1點鐘呢，我哋就喺呢個商場入邊嘅酒樓入邊食我哋嘅午餐啦。咁呢一間就係叫做莞苑酒樓啊。咁呢一餐呢，就係我哋嘅最後一餐啦。食完呢餐午餐之後呢，我哋都會直接翻返去關口嗰一邊噶啦。咁佢呢度比較出名嘅呢，就係食佢嘅燒鵝粥啊。一嚟呢，就上咗一大煲燒鵝粥，會有服務員去幫你畢啦，一人一碗咁樣嘅。另外就係重頭戲，我哋嘅芝士焗生蠔啦，都係一人一隻。咁佢個樣都 OK 嘅，食落個味道都唔錯咯，唔會話唔新鮮啊，或者煮得唔好食咁樣咯。然後仲有白切雞啦，呢個雞都幾好食，幾滑咯，滑過之前嗰啲走地雞咯。另外仲有炸豆腐、肉餅、勝瓜炒肉片、蒸魚等等啦。呢一餐餐廳嗰度呢，都會有一支大嘅可樂俾大家斟嚟飲嘅。八達旅遊佢哋呢，就每人包咗一杯鹹檸七俾我哋咯，係佢額外去送俾我哋嘅。咁我覺得都幾好咯。之前呢，報團都未試過話會咁樣送一啲手搖飲品俾我哋咯。
咁我哋食完嘢之後呢，就上翻車翻返去關口嗰邊啦。咁佢都係會去咗深圳灣口岸嗰邊先，跟住之後先至再去翻羅湖嗰度咯。咁呢個惠州2天純玩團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啦。唔知大家覺得點呢？有啲咩嘅都可以 comment 同我講啦。中意呢條片嘅話，亦都可以 like share 出去俾朋友仔睇，subscribe 呢個 channel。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